咁30友情係咩意思呢？我哋希望透過一啲同 CRN 有好深厚感情嘅朋友啊，無論係同事又好，或者係義工又好，或者係自助組織嘅朋友都好，或者係CC，我哋好多身份嘅，陣間可能佢自己再去介紹啦。咁我哋希望透過呢一班嘅朋友呢，你哋嘅故事可以講到，話俾其他人知道，咦，其實究竟 CRN 過去30年呢係做緊啲咩嘢嘅呢？咁樣當時開咗呢一個服務呢，其實喺全世界都冇㗎，即係一個中心主任，8個社工，一個護士，一個 OT 一個 PT。咁點解全部都係社工呢？大部分社工呢，原因就係病人互助先至係主角啊嘛。你哋咧就出雞，個中心咧就出豉油嘅啫，即係啲料咧喺你哋度嚟嘅。你哋用你哋自己點樣克服你自己嘅病，點樣照顧屋企人，點樣喺呢個過程裡面學習，然後咧你哋可以將你哋嘅經驗分享，去鼓勵翻同類嘅病友咁樣。咁所以呢個就係復康網絡嗰個精神。點解偏偏揀到我咧咁樣啊嘛？我哋就係話唔係，係我又點咧？係我個人都會病㗎，個人都會死㗎。咁但係我病得有尊嚴，我從呢個病我反而更加好似各位咁樣，係更加有愛心可以去推動、去關懷別人，去將呢一個因病得福呢一個咁嘅信息，你哋成為改變歷史嘅專家啦。咁所以咧就嗰本書就叫做呢個思果有緣。我叫做Christine，咁我之前喺復康網絡都做咗24年㗎啦。我同復康會嘅感情咧，我有一張紙咧，我帶咗嚟。咁唔知大家有冇見過類似款嘅嚇？咁其實係我攞嘅一張感謝狀咁樣啦，或者長期服務獎啦咁。咁呢一張咧係我 keep 住嘅，大家見到我有個 folder 入住嘅咁。我覺得對我嚟講都係一個紀念啦，亦都係一個里程碑啦。我好記得咧，自助組織嘅朋友，你哋都可能咧會見，即係成日都有一啲證書咧發俾你哋啲義工啊。我亦都係喺你哋嘅活動嗰度，即係自助組織嘅活動嗰度，都見過唔少呢一類嘅場合，參與唔少。咁大家俾翻義工，雖然係簡單一張紙，但係對佢嚟講咧係一個好大嘅鼓勵啦。咁亦都係一個好正面嘅回饋。證書咧，其實令到我諗起一個古仔咧。呢個古仔其實都係我同另外一個同事，因為知道有一位我哋嘅會員咧，佢過咗身啊，咁我哋就出席佢嘅追思會。咁追思會完咗之後咧，咁我哋就過去同佢屋企人傾偈。咁佢個女係好開心啊，見到我哋。咁佢提咗一件事，令到我到依家，我諗件事都有成10年㗎啦。即係我嗰次出席嗰個追思會，佢女同我哋講咧，話佢爹哋咧一路 keep 住一張紙。阿女 keep 住咗喎，嗰日佢帶咗嚟喎，佢俾我哋睇。咁原來就係咧，佢參加我哋嘅課程，我哋俾佢嘅證書嚟嘅，即係佢上完課，我哋有張證書俾翻佢咁。咁阿女就係話呢張證書咧係我爸爸咧人生唯一一張證書，我爸爸好中意，一路都 keep 住。我哋做嘅少少嘢，一張證書，你年終可能都發唔少證書嘅，因為我哋做嘅課程都真係唔少嘅。但係喺會員啦，喺家屬心裏邊咧，其實係一路都係有好大嘅影響力喺度啊咁。阿女亦都同我哋講，佢係上完我哋嘅課程之後，佢亦都好乖啊，即係改變咗佢好多生活習慣啊咁。我哋同女傾完偈之後咧，女做咗一個動作，又係我好記得嘅。阿女咧就同我哋咁樣，差唔多90度，多謝我哋啊咁。咁呢個又係令到我即係一路都記得嘅一個事情啦咁。我其實係社區復康網絡嘅用家啦，亦都係義工啦。
其實講翻咧，我應該喺2000年就認識咗社區復康網絡。其實喺醫院嗰度咧就睇到一啲宣傳單張，因為嗰時我係確診咗類風濕。咁我見到佢話有水療嘅服務，咁我又覺得好，佢就寫到即係好有幫助咁嘅，咁我就諗住都試下啦，因為嗰陣時係痛嘅，同埋唔止心痛，係身都痛。因為其實心痛係媽媽啱啱過咗身，咁亦都自己諗住照顧佢嘅時間都多咗啦，咁而家都真係要照顧翻自己嘅。其實做水療咧，對於我啲關節都係有幫助啦。咁可能亦都係嗰啲藥啱啱都發揮咗功效啦。咁後尾咧就有一個叫做長期病自我管理嘅課程，咁我又諗住都去參加啦。我最有印象咧，其實就係我係行緊去上堂嗰陣時候咧，其實我後啲關節都好痛。好奇怪咧，就係上完個堂之後咧，我行翻出嚟咧，成個人輕鬆晒。咁我又其實你問我翻入邊講啲咩，好似又唔係一啲好特別嘅嘢啫喎。點解我可以即係咁舒緩到咧？唔知係咪啲同學仔佢哋都一齊發功，令到我自己都無形中幫到自己咧。咁我都有一張咧，係2000年咧，呢一個咧就係嗰張我哋嗰陣時叫做健康新領域長期病自我管理課程速度員訓練工作坊，咁就係2000年嘅11月嘅，咁係佢而家啱啱24月。咁所以其實呢個課程真係對我嚟講，我係好深刻㗎啦。當然啦，咁而家佢又不斷咁樣我其實都有參加社區復康網一啲嘅課程啦，好似啲運動班啊。咁我覺得佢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轉變㗎，好似而家又多咗一啲即係譬如好似流體畫啊，或者係嗰啲無害粉彩啊，或者係嗰啲講埋心情嗰啲咧，係完全都係有可能與時並進咧。咁有好多唔同嘅課程啦，咁又變咗係又適合到而家，即係有可能我都有一個啱啱上完，都唔係上完幾年上咗一個叫心靈啟動啊。咁都係覺得其實都幫到自己嘅，都認識翻情緒呢樣嘢，其實都係你有時叫佢即係你係 down 嗰時候就真係會 down 啦。咁如果真係有啲方法去處理嘅，咁所以都好鼓勵大家如果都可以參加咯。我叫做 Fanny， 係 Fanny 嗰個 Fanny 嚇。我有嘅長期病患就係風濕性心臟病啊！我係1990年換咗個心瓣嘅。咁同時我亦都有呢個糖尿病，我糖尿咧就係遺傳嘅。咁2000年開始食藥，咁去到2006年我學咗好多喺 CRN 度學咗好多點樣飲食健康嘅方法咧，咁就2006年開始唔使食藥啦，靠運動同飲食控制。咁我認識CRN 咧，係喺報紙度認識嘅，就睇到咧當時我喺北角嗰度翻工嘅，睇到咧城市花園咧就有一個關於糖尿病併發症嘅講座同展覽啦，咁我報咗去嗰度聽啦，咁開始原來有啲唔同嘅課程可以上嘅。咁第一樣我揀咗咧，我只記得嘅就係學呢個，即係我心臟病個學心臟復康課程啦。咁亦都喺香港嗰邊咧，我都報咗嗰個酸鉀體力。呢個就係對做運動嘅開始啦，因為心臟病我嗰陣時係好嚴重㗎啦，咁我呢個嘴唇啊手指都係紫藍色㗎啦已經，即係我做手術嗰陣時，咁我行路都行得好辛苦咯，30分鐘行得啲咁多路啦。而家今時今日我行得咁好，我每日都好開心嘅，我可以走出嚟四圍行下。因為認識咗之後咧，我就上咗呢一個酸鉀太極啦，同埋心臟嘅復康課程啦。咁再咧，我就係學咗糖尿自助課程啦。我今日咧帶個張相出嚟咧，就係2003年嘅嘉許麗嘅相片嚟嘅，裏邊有好多朋友喺度咯。咁係可以令我帶翻啲回憶，做義工識嘅朋友，我哋一齊去做義工嗰啲情況咯。咁當然有好多都係
身心力行嘅組長嚟嘅。咁學唔同嘅嘢啦，喺 CLN 度學唔同嘅嘢咧。第一，跟住我有印象，我學過啲咩咧？就係咧呢個心存新角度，係學點樣去思維咧正向啲啦，咁幫自己唔會唔開心啦。跟住仲又上咗個進階啦。咁2006年咧就互助小組嘅，由阿梁姑娘帶嘅嗰個，咁我有張證書喺屋企㗎。咁之後都一直都學咗一啲唔同嘅課程啦，係對我哋有用嘅。所以我哋有朋友參與咁多年，繼續都係咁努力嘅，係咁樣樣，係咁多啦。多謝。